係咪好爽咧？有音效，有陣時喺 Office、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 上面咧做呢啲工作咧都幾枯燥㗎，重重複複喺度撳嘅嘢啦。有啲聲效可以陪下你咧，增加翻個工作效率，可以有啲 feedback 又唔使咁用神啦。即係有陣時你撳個掣，你都唔知道嗰個掣咧係咪真係撳咗。咁咧聽到啲聲咧就可以幫到手啦。喺 Office 365上面咧，點樣係開着撳唔同嘅功能嘅時候會有啲聲效嘅呢一樣嘢咧？我哋只需要喺 File 呢個位置嗰度啦，去翻 Option 呢個位啦，去 Accessibility tick 咗 Provide Feedback with Sound 呢一個，撳翻 OK 咧。你所有可以 support 到聲效嘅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 之類嘅一啲 Office 嘅軟件咧，都會有聲可以陪住大家噶啦。做嘢嘅時間就冇咁悶，好似打機咁樣，都幾開心啊！